介紹一樣好正嘅嘢俾大家，就絕對唔係呢個 Starbucks。OK， 係啲咩咧？係呢一個。呢一個雜誌咧係一位師姐咁喺外國讀完書翻嚟啦，真係喺香港落地生根，就香港做嘢啦。咁啊翻嚟之前咧，咁啊喺外國咧買一本嘢俾我，就係呢本啊 The MacPie。MacPie 咧係喺外國好出名嘅，因為喺外國你知生活悶啊嘛。咁如果想外國學到啲電子嘢咧，佢哋通常都要透過一啲咁嘅雜誌咧，先學到一啲嘅電子嘅知識。咁呢本嘢好勁啊，出到嚟40期啦。喺 Christmas 嘅時候咧，仲要係特登有一本咁嘅嘢之外咧，送多一樣好緊要嘢啊，就係 Raspberry Pi Zero 啊。Zero 咧係一塊好細嘅 board 啊，有幾細咧？咁不如而家就睇一睇，抄嚟睇一睇先。成本咧就係咁樣，咁就係咁啦。呢個就係Raspberry Pi Zero 啊。咁徐師傅送咗呢個 Raspberry Pi Zero 啦。咁先講下呢本嘢先啦。呢本嘢裏邊咧有介紹到咧，就係成個 Raspberry Pi 整個嘅 development 啊，同埋整個 project 咧係個目的係點樣嘅。咁其實咧佢真係幾好嘅，裏邊真係由零開始教你點樣去做到你想去做嘅嘢嗱，俾大家睇下。甚至乎咧可以整啲燈啦啊，咁整個GPS 嘅 logger 啦，即係話你行到邊，咁佢會 log 住你去咗邊度啦。Roadblock 啦，一啲重要嘅 tips 啦啊，教你點樣去 set up 呢個 Raspberry Pi。咁其實好好嘅，咁我就覺得咧呢本書咧，如果喺香港有多啲書咧，就真係好啦。咁究竟佢有咩特色咧？咁我就拎呢一塊出嚟啦。呢塊咧就係我之前咧買落嘅 Raspberry Pi B Plus 啊。咁兩者最大嘅分別咧就係對於 B Plus 嚟講咧，咁梗係大塊啲啦，係咪？大塊啲。咁Zero 嗰隻細塊啲啦。咁呢塊咧就係 Zero 啦。Zero 咧佢裏邊用嘅 chipset 咧，CPU 咧係用緊1 GHz 嘅 CPU 嚟嘅。咁single core 嚟嘅，咁亦都唔會諗到有好多 core 啦。原因點解？佢嘅目的其實只係希望做到一啲 low power consumption 嘅環境。咁所以咧佢個chipset 咧比較慳電啲。咁single core。咁佢個 RAM 咧係用512嘅 megabyte 嘅 RAM 嘅嘢。咁而 B Plus 咧比較特別啲啦，好大塊啊！我哋拼一拼埋你就知啦。簡直係佢嘅1倍咁大。咁 CPU 係900 MHz， 冇錯，佢係慢過 Zero 㗎因為係早期產物所以比較慢啲。咁亦都係 low power consumption，所以佢得一個 single core 嚟嘅 single core。咁另外咧，佢嘅 RAM 咧512個 megabyte。咁不過咧有少少唔同啊！而家新出嗰啲可以去到 up to 1 GB 㗎啦已經。咁而佢嘅 HDMI port 啦，你見到咧佢用Zero 咧用緊 micro HDMI port 嘅。咁有別於 B Plus 啊，咁用緊正常嘅 HDMI port 啦。咁所以呢個咧 B Plus 咧插入部電視機先用到啦。Zero 咧就可能要用條線走一走啦。除咗之外咧就係USB port 啦。USB port 咧就呢度特登加線，你見到 Zero。咁但係咧對於 B Plus 嚟講咧就唔使啦。佢仲有4個 port 添。咁其實多啲 port 就冇乜作用嘅，因為點解你可以加盒嘅嘛。咁所以咧就多與少亦都冇乜所謂。大家都係用緊呢40偏嘅 GPIO 嘅40偏嘅 GPIO。不過呢個 GPIO 要自己焊落去㗎啦，可能要。難唔難咧？其實好容易啊！呢本書咧都有教究竟點樣去焊咁所以都唔係太難嘅。除咗之外咧，就係大家都有附送咧喺後邊啦。呢個就係好緊要一個位置，可以插mini SD 嘅位置咁呢張 mini SD 有乜作用嘅咧？咁就係佢個 operating system 嚟㗎啦。咁大家都知啊，如果一個hardware 你唔裝任何 operating system 咧，佢其實係一個高科技磚頭嚟嘅。咁所以一定要裝 operating system。對於Pi 嚟講咧，佢裝喺邊度咧？就係裝喺一張咁簡單嘅micro SD 卡裏面咁就已經搞掂咗。攞電咧就都係 Samsung 插位啦，大家都係㗎啦。
咁喺呢度攞電。咁咧就 B+ 咧比較特別啲，佢有一個咧 phone jack 嘅喺呢度。咁原因點解咧？原因就係話原來咧佢改良版啊，佢咧呢一度咧有一粒 chip 咧係負責low noise 嘅 audio processor 嚟嘅，其實咁佢話出嚟啲聲音會比較靚啲嘅。咁Siro 就冇啦。咁需唔需要咧？咁你學寫 program 咧，其實寫 program 嘅啫，冇話要特別啲咩 function，或者其實 Siro已經好足夠啦。咁嚟緊咧，我會介紹咧就係點樣安裝佢嘅 operating system 啦。咁除咗之外，就係佢呢本書有 mention 過嘅一啲 project 咧，我都會試下咧去玩俾大家睇下嘅。咁下次見啦，拜拜。